有兩種病咧，做咗牙科醫生10年咧，只要一見到預約嗰日就要俾人鬧。第一種就係叫做我覺得自己有病，第二種就係我覺得自己冇病。咩叫我覺得自己有病咧？有個 terms 嘅叫疑病症。咁疑病症嘅定義咧，就係無論醫護人員經過一段時間同佢講咗俾佢聽，佢身體冇事，佢都係依然地確信自己有未發現到嘅病，遲下就有嚴重嘅疾病。我自己有個例子，就係有個病人咧，長期地以為自己啲牙移位，每隔一排就會 send 張相俾我睇。醫生，我啲牙係咪移位啊？好嚴重啊，好擔心啊！咁呢種人長期落去呢，你可以想象到呢，其實佢哋慢慢會焦慮症可能越嚟越嚴重，同埋佢哋本身可能已經伴隨住一啲精神病，有強迫症嘅之類。咁第二種咩叫我覺得自己冇病呢？簡單啲嚟講，即係迴避型人格障礙，佢哋唔願意接受到自己身體有病嗰個事實。我前2日就有一個病人呢，門牙撞斷咗。但係擘大個口咧，發現咧啲牙肉紅腫晒，正常就可以剝牙做植牙嘅。但係佢發炎咁勁咧，其實要醫個牙周病先。牙肉撳落去咧，已經出晒血咯，唔正常咯。佢講咗一句說話，就話俾我聽咧，佢接受唔到。梗係啦，你用手指撳佢，梗係出血啦。但係我哋正常人啲牙肉撳落去係唔會出血嘅。嗰下佢講完嗰句說話咧，我就知道呢啲都係冇得整嘅。呢兩種人咧，就算你再同佢解釋，佢只會覺得你 hard sell 佢。尤其是有疑病症嘅人，90%你都會俾人鬧。你可以想象下個對話係：你隻牙冇事喎，唔係喎，我真係好唔舒服喎，X 光睇都冇嘢喎，就得啦，冇事啦。唔係啊，係咪你敷衍我啊？去質疑你係咪冇用心去睇啦？你有冇睇清楚啊？醫生你唔細心嘅。咁調翻轉同佢講，其實你係咪精神有問題啊？你諗下嗰個對話，點解你就會演變成會俾人鬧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點處理咧？呢啲亦都冇辦法，你都係講一句起2句止之後就請佢翻屋企諗清諗楚，再攞多嗰幾個 second opinion。通常佢哋就會真係使錢去，你會發現使好多錢睇醫生，係攞好多 second opinion，使好多冤枉錢。如果可以咧，就可能再同佢屋企人講解一下，俾埋啲證據俾屋企人睇，係咁多啦。唔係精神科嘅專業人士咧，可以做嘅嘢都係得咁多。